我哋個沉香爐呢，主要個部分係陶瓷嚟嘅，蓋呢就用咗銅蓋，裡面有個不鏽鋼小碟，用濕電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時間掣同埋呢溫度。咁沉香粉我哋就係校去140度啦。當我哋撳一下，咁呢1個小時就會自動斷電噶啦。咁2、3、4、5，最多係5小時就自動斷電。每一次呢，只需要放2小殼嘅沉香粉，咁呢燒咗10個小時左右啦。咁你就兜一兜佢，就再燒多10個小時，咁呢就可以倒咗佢。你又可以留起佢嘅，好似我咁，我呢就會將啲沉香粉末呢倒喺屋企門口嘅地氈仔上，咁就好似每一次返屋企就攬過火盆咁樣樣啦。